嗱，呢個題目好似好長，好似問好多嘢咁啊。為什麼？為什麼神創造人，人犯罪，神又制定救贖計劃？嗱，呢個問題呢，其實就係我哋做基督徒嘅時候呢，都係通常有好多時間係同人分享講嘅。咁我諗下，10分鐘講就得啦，OK。但係呢，就即係做老師的我呢，就諗下，都唔好啦，即係有啲 image 有啲圖畫俾大家睇下。咁所以咧，我就大概有6至7幅嘅圖畫俾大家睇一下。OK，好，講緊第一幅圖畫咧，就係神創造人啦。咁我哋喺創世記度好清楚啦。創世記佢話神係照着人神係照着自己嘅形象去做人。咁佢就做咗男，做咗女。咁呢個你大家都知道就係亞當同埋夏娃啦。但係我哋要明白一樣嘢嘅就係咧，神創造人嘅時候咧，佢係建立一個充滿有愛嘅關係，同埋咧，佢係希望人因為跟住佢嘅形象去做咧，能夠彰顯佢嘅性情。仲有一樣嘢咧，就係我哋都要知道嘅咧，就係神咧就唔係做一個機械人，佢係要做做人咧，係俾佢有一個選擇嘅能力。嗱，你諗下，如果你做一個人出嚟，但係佢又冇選擇能力咧，都幾辛苦喎，係咪？即係好似如果你哋做父母嘅，或者係做祖父母嘅，你係要管教你嘅子女兒孫，但係如果你係唔俾佢自由咧，你做兒孫嘅咧都係好辛苦。即係其實你根本就唔俾佢有一個做人嗰個尊嚴。咁呢個就係喺創世記俾我哋開始知道神做人開頭嗰個原意係乜嘢嘢。好啦，但係咧人創造咗之後咧，咁佢有佢自己嘅自由啦，係咪？當然，但係好不幸咧，佢就係誤用咗佢嘅自由，變咗唔聽神嘅話。咁你喺創世記第3章6節係咁樣講啊。佢話，於是女人見到果樹的果子好作食物，也悅人的眼目，這是可喜愛的，能使人有智慧，就摘下果子來吃了，又給她丈夫，即係亞當啦。她丈夫也吃了。嗱，呢個就講亞當同埋夏娃點樣係唔跟住神嘅吩咐去做俾蛇嘅引誘。咁喺基督教嘅神學裏邊咧，即係亞當同埋夏娃咁樣做法咧，就係達唔到神嘅目標。咁所以咧就叫做罪。所以有時我哋同人講罪嘅時候咧，未必係偷呃拐騙嗰類咁嘅罪，就係做錯事，我哋偏離咗神創造我哋嘅目的嘅時候咧，我哋咧就叫做罪啦。咁啊，所以神咧就創造人，但係人就唔聽話，因為佢誤用咗自己嘅自由去做自己嘅嘢。以賽亞書第59章第2節點樣講呢？佢話：但你們的罪孽使你們與神隔絕，你們的罪惡使他掩面不聽你們。個意思即係因為我哋嘅罪惡，所以令到神都唔喜歡我哋，有隔絕。咁啊，我哋如果睇到我哋自己嘅兒女或者孫兒都知道，如果佢哋做啲係我哋唔喜歡嘅嘢咧，即係做錯咗嘅時候咧，或者係誤用自由嘅時候咧，就會破壞我哋嘅關係。咁呢個同人做錯事係破壞人神嘅關係咧，都係相似嘅。好啦，第四，但係咧神有個計劃嘅，個意思係咩咧？
神就係差遣佢嘅獨生子去救贖我哋。咁呢個咪就係救贖嘅計劃啦。如果唔係一個救贖嘅計劃，神同埋人點樣可以和好呢？所以羅馬書第3章第24節點樣講呢？佢話如今卻蒙神的恩典，因基督耶穌的救贖，就白白地稱義。嗱，如果我哋聽牧師或者讀聖經，都成日聽過呢個詞句，就係因信稱義，係咪啊？因信稱義就係咁嘅意思啦。意思話我哋係唔值得嘅，但係因為耶穌基督用佢嘅寶血洗淨我哋嘅罪，所以就算我哋冇罪，但係其實我哋有冇罪呢？我哋都係有罪。OK，所以因信稱義呢，如果你有機會同人講福音嘅時候，如果可以帶出呢個信息，而嗰個人亦都明白你講乜嘢呢，我相信佢會明白救恩嘅意思係乜嘢。好啦，得到最尾呢度呢，嗱，呢個係全幅個圖畫吓。咁羅馬書第5章第1節係點樣講呢？佢話我們既因信稱義，就藉着我們的主耶穌基督得與神相和，或者係和好。所以如果係冇耶穌基督嘅犧牲，根本我哋就係冇機會或者冇方法可以同神和好嘅。咁呢個就係因信稱義嗰個基要個意思啦。嗱，最後個分鐘咧，唔係分鐘，最後嗰幅圖咧，我想再做一個summary 俾大家睇下吓。呢度點講咧？個神創造人，並且都係俾佢自由，因為佢唔係做機械人啊嘛，俾我哋有選擇啊嘛。但係人咧就錯用呢份自由，就偏離咗神嘅旨意。咁喺聖經講咧就係罪啦，因為達唔到神俾我哋嘅目標嘛。於是神咧就透過耶穌準備嘅救恩嘅道路，俾我哋可以犯罪嘅人，你同我可以恢復同神嘅關係。嗱，呢個就係用好簡單嘅方法去 summarize，即係呢個所謂神救贖個計劃。點解佢又要創造人，人要犯罪，佢又整一個救贖個計劃呢？嗱，我再講多次啦。如果你想知道下，其實救贖個計劃，如果你有機會同人講福音呢，就係呢4點嘅啫。第一點呢，就係神創造人。第2同埋3呢，如果你記得頭先嗰幅圖畫呢，就係人因為有佢個自由嘅選擇，所以就做出一啲唔合神嘅標準嘅事，所以咧就同神隔絕。咁呢個救贖嘅計劃咧，就係神差派佢嘅兒子耶穌基督為我哋受死，將佢個寶血做我哋嘅代罪嘅祭物，使我哋可以同神和好。咁如果其實我哋都係有自由去選擇接受呢一份救恩嘅禮物，或者係唔接受呢個救恩嘅禮物。嗱，呢個都係我哋嘅自由選擇㗎。所以有時我覺得同人係講福音嘅時候咧，聽嘅人都係有個自由嘅選擇㗎，佢可以接受。即係意思話救恩嘅禮物已經準備好啦，但係你願唔願意接受咧？呢個係嗰個人嗰個即係都係佢個自由。OK，所以我就希望用頭先大概10分鐘嘅時間，同埋有呢個圖解咧，可以同大家講一講，好快脆咁樣講一講，點解神創造人犯咗罪之後咧，又整咗一個救贖嘅計劃咧？其實個意思就係差不多咁樣嘅。如果你可以將呢個概念再詳細啲去講咧，我相信
呢個就係我哋全福音主要所想講嘅嘢。OK，咁咧而家咧就時間非常好啊，而家8點。